你話日本仔嗰啲即係啲飛機嚟啊嘛，朝頭早嚟啊嘛，咁你點算啊？佢嚟炸嗰時候咧，我哋都唔敢喺屋企瞓覺，佢又唔知咩屋噶嘛，逢屋都炸噶嘛，所以我哋夜晚瞓覺都上個山頭瞓覺嘅。夜晚瞓醒覺，第二朝咧個街咧有啲屍骸咧就瞓落地下成啦，即係有架車行過有屍咧就搬落架車，嗰架車搬到咁上下咧就走去個山邊嗰度咗掉咗啲屍骸去啦。其實你覺得啲日本人點啊？啲日本人咧有啲咧就好中意細路哥都有啲唔中意嘅咧。如果你行過佢個樹咧，你唔同佢鞠躬咧，佢就叫你行埋去。佢如果好嘅咧，就打你兩拳啦，咩就放你走。如果睇到你真係唔中意你咧，佢灌水又踩你，踩到差唔多你死咁滯先走得嘅。日本仔有啲對住細路哥咧，好嘅都有，即係佢有個站崗嘅地方咧，你行過嘅地方同佢就鞠躬，佢如果咩嘅咧，佢睇到你細路哥咧，佢就握你嘅手行埋去，又或者俾啲嘢你食啊。嗰陣時我哋冇乜嘢食噶嘛。即係其實打仗先咧，喺廣州食，就都係窮啦，冇得食。細細個跟人哋10歲多啲，1斤鹽、1斤火水、1斤花生、1斤糖、4斤去第九鋪廣州孭住買隻油州粽食，一手喺後邊搶咗嚟食。咪冇得食咯，咪又係抵肚餓咯。喺後邊已經搶咗佢咯。你睇到嗰啲日本仔喺度匿埋嗰啲禾林嚟行，講起日本仔都好凄涼。阿婆都好凄涼，阿公又捱得咁鬼凄涼，嫁佢都冇捱得咁凄涼，真係日本仔嚟好凄涼。都好凄涼㗎，餓唔死。打又打唔死，咁捱到今時今日啦，我哋算好好㗎啦。